好，咁啊，首先咧就係再次祝賀咁多位有情天使攞獎啦，亦都係衷心感謝你哋嘅幫忙。咁啊，頭先司儀都講咗啦，其實咧我雖然成個鐵漢咁，其實我係第一個有情天使嚟嘅，啊，我都係做天使嘅。咁我仲記得咧2年前我第一次入去懲教院所嘅呢個嘅活動，咁啊啱啱嗰陣時係聖誕節，咁啊有啲嘅院友啦，就係做咗啲嘅聖誕大餐，同我屋企人咧一齊分享。其實嗰刻咧真係非常感動嘅。咁啊，我知道係喺我哋咁多位社會人士支持底下咧，佢哋嘅康復嘅路咧會變得咧係容易行好多。咁啊想咧今日用少時間就係訪問下大家啦。講下係即係你哋嗰個係有咩驅使到你哋會入去懲教院所幫手做天使，同埋係有咩感受啊？肥媽先啦。我初聽到咧就話去入去探下佢哋咁樣嘅，就冇講係咩嘢嘅，就話中秋節嚟啦，去探下佢哋，佢都需要人關心噶嘛。我覺得係應該嘅，但係我哋去到咧，因為中秋節啊，佢哋係俾佢哋去見啲家人。哇！你睇到嗰啲場面，因為我喊包嚟噶嘛，嗰啲水煲着晒。仲有我最開心係咩咧？佢哋寫信俾家人，佢哋後悔，佢話原來我個父母係咁好嘅，原來我啲仔女係咁好嘅，即係俾佢入咗去之後，佢係真係更生，真係願意去改過。我仲記得有一個問我，佢話肥媽，我想繼續讀書，但我驚入唔到，你可唔可以要寫推薦書啊？我一定會。多謝晒。咁我請Lily講下。其實咧，第一次係我自告奮勇嘅。我係有一次有個朋友叫我去探一個監獄啦。咁我去完之後就真係你話齋啦，即係着晒煲㗎啦，已經煲水，喊到七彩。即係我覺得有一個女仔我好記得嘅，佢好後生，20零歲，着住個制服喺度講解，佢入咗嚟啊，我好開心有書讀啊。咁但係呢，我仲有15年先出去，哇！我即刻喊，成團20幾人，咁我就自告奮勇，我覺得要幫啊。咁所以咧，我就問我在旁嘅一位監督啦，你真係揾我啦！我呢個人咧係咁多 contact 咧，你唔好嘥。希望咧俾多啲機會我哋啲演藝人士又好啦，或者係任何朋友，你覺得有需要你揾我。咁自此之後咧，我就好開心，我每次都幫到佢哋，亦都帶到一啲人，俾啲正能量佢哋咯。希望呢度在場咁多人咧，都唔好停呢個工作，因為我覺得呢個社會好需要我哋多啲去支持佢哋㗎。Thank you Lily，或者Coco 有咩同大家分享下？我就第一次入去咧，就教啲女仔係行 catwalk 嘅。咁哇，真係見到佢哋着晒啲靚衫，然後好自信咁樣行出嚟咧，我真係好戥佢哋開心，好感動。咁第二次咧就係去教啲男仔咧，就整一個朱古力蛋糕送俾媽媽嘅。咁我自己又係一個媽媽咧，你都可以想像到我係喊到呢個講唔到嘢嘅。咁我有陣時喺度諗啊，如果我再叫我入去再教，可以教啲咩呢？我都唔知啊，可能教下煲湯啊，煲俾屋企人飲啊，又或者教下啲炒飯啊、乾炒牛河啊，自己可以食好啲。但係肥媽又喺度喎，我嗰日都有教，家燕姐又喺度喎。咁有陣時我諗死啦，我真係唔知可以教啲咩喎。咁不如呢個都作為一個對我自己嘅鼓勵，等我去學多啲嘢。等我再學多啲新嘢，我又可以同佢哋分享。多謝晒 Coco， 咁啊 Sandy 有咩同大家分享下？係啊，首先好榮幸可以同局長同咁多位成為呢個有情天使啦。咁啊，除咗呢個我而家係中央滅罪委員會同埋禁毒委員會，我都好多謝黃處長啦，同埋林 Sir 咧，俾咗機會我去到懲教所做呢個分享工作。咁我記得我去過幾次咧，都係好似佢哋咁啦，都有一啲係去麗景嘅懲教所嘅，咁就係同一啲14至21歲嘅女青年嘅囚犯做一啲嘅分享。咁啊，中秋節嗰次我唔知點解又撞唔到阿肥媽啦，我嗰次都係，咁啊有啲父母一齊嚟嘅，咁佢哋個場面都係好感人，有好多淚光，但係嗰個淚水咧唔係因為佢哋憤怒或者係對佢哋嘅不滿，而係對佢哋嘅女嘅一份愛。咁我都知道啲女囚犯咧，佢哋係有啲係2019年嘅事件嘅，咁佢哋都知道佢自己做嘅事情咧，都係令到父母好擔憂，亦都影響到佢自己嘅學業。咁所以佢哋喺在囚嘅時候咧，都好努力讀書，有啲仲喺啲知名嘅大學嗰度咧讀一啲好難讀嘅課程都冚
complete 咗嘅。咁所以咧，懲教署佢哋做一個更新嘅工作咧，真係好細心。即係啱啱講啲嘢食又好啊，做小手工又好啦，啲點滴咧佢哋都係好用心嘅。所以我都好希望咧社會上各位嘅人士咧都可以俾多啲機會佢哋，能夠佢哋咧將來出到嚟咧都可以繼續佢哋嘅人生路程。多謝 Sandy， 或者係 J 又同我哋分享下。咁見到我梗係教唱歌啦，咁其實咧間中我都去懲教所幫手啦，教唱歌啦。咁今年亦都好榮幸可以同 Nancy 啦一齊去教3隊 band 隊啦。咁我都覺得係好感恩嘅，因為咧喺音樂裏邊可以教導佢哋咧用我哋嘅恩賜咧去同佢哋同行係好緊要。咁我記得喺拍《有情天使》嘅時候都係啦，我哋都係新年咁，我哋一齊整一啲蘿蔔糕俾佢哋家人一齊食。咁見到好多所員佢哋真係有所改變啦，佢哋更新改過啦。同埋咧，佢哋開始珍惜佢哋嘅家人嘅愛，咁我覺得係好感動。咁所以希望我都係繼續盡一分力，持續咁樣去同所員同行，成為我哋更新夥伴。多謝。多謝曬 J， 咁或者係 Katie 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係，咁首先就好多謝懲教署嘅邀請啦。咁我參加咗呢個計劃之後，真係令到我更加明白懲教署嘅工作嘅。咁其實喺舊年嘅9月開始啦，咁我就係每個月定期咧都會去到院所嗰度做服務嘅，亦都好多謝懲教署同埋院所嘅同事幫忙去安排啦，即係每一次做服務都非常之唔容易。咁我會係覺得其實我哋去幫助人哋嘅時候，某程度上我覺得我係幫緊我自己。咁我就呢段時間自己都有一個好深嘅體會嘅。咁啊同我班嘅妹妹啦，即係當咗佢哋係我個女㗎啦，係啦。咁我哋亦都會即係互相去寫一啲書信。咁我好希望即係可以俾到一個好正向嘅能量佢哋。我覺得每一個人都好值得有一個機會咯。咁所以未來呢，我就會繼續去支持懲教署嘅工作，亦都會繼續參與更加多更新嘅服務嘅。係，多謝曬 Katie。咁我諗咧，我哋在座咁多位嘅天使啊，都有個共通點咧，其實都係好感動嘅。其實我唔好意思講啫，我入去嗰次我都忍唔住流眼淚嘅。咁鐵漢都有柔情啊嘛。咁嗰度咧係再次感謝在座咁多位善長仁翁啦，同埋都要感謝我懲教署嘅同事。其實佢真係咧喺我哋嘅院友嘅康復嘅路上咧係俾咗好多嘅心機嘅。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懲教署更新工作。多謝大家。